早晨，早晨，高興咧，今日咧就啲雨又冇咁大咯喎，咁咧就唔知記唔記得咧？應該唔記得㗎啦。上次記得應該再上次唔知幾次啦。總之咧，2022年咧第一次咧係幾時嚟咧？你哋實唔記得啦，係嘛？咁咧就應該我查過，原來係啱啱係過年喎。咁啊過年咧就大家都唔記得㗎啦。不過咧就我就特別咧提到咧就係咧逾越節係點樣定嘅？逾越節點樣定㗎？你覺唔覺得咧？聖誕節我哋成日都知道嘅，但係咧復活節幾時係復活節？我哋知唔知㗎？知咁叻點計啊？點解有時候3月，有時候4月嘅咧？點計㗎啦？原來咧復活節嘅計法咧就跟逾越節嘅喎，啱唔啱啊？咁啊逾越節又點計嘅咧？我上次講咗㗎啦，應該你哋都唔記得㗎。原來咧係跟春分嘅，春分點計㗎？就跟太陽嘅，就唔係跟陰歷嘅。咁咧跟個太陽，但係跟住咧由逾越節咧就係咧上帝就話啦，記唔記得呢段經文？係啦，上帝就話：而家呢個月就係正月。原來咧上帝將嗰個時間啊，佢哋本來有曆法，但係上帝話呢個月你哋要開始一個新嘅境界，你開始一個新嘅歷史，所以呢個月係正月。咁咧正月嗰陣時候咧，就攞隻羊，係咪啊？初十係點計？咪跟個月亮咯，係咪啊？初十就攞隻羊，咁咧就喺屋企監管睇，即係 make sure 咧隻羊係冇問題嘅，觀察4日，好似我哋啲新冠嗰啲病者咁樣，觀察4日真係冇病嘅呢隻羊。然之後咧初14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滿月之前嗰日咯。係咪啊？就要劏咗佢，係咪啊？咁嗰日係咩日子啊？逾越節。咁逾越節同耶穌復活節有冇關係啊？有。耶穌最後晚餐係咩晚餐啊？逾越節晚餐。所以咧，原來咧我哋嘅復活節係咪一個新嘅？係咪一個新嘅年度啊？絕對係啊！絕對係啊！逾越節唔係復活節，對於我哋信徒嚟講，就係一個新嘅開始。一切都係因為耶穌基督復活，一切都係因為我哋信咗耶穌，我哋一切都要有改變。所以咧，今日咁啱咧，就又係咁嘅時候啦。咁咧，今日咧。我哋咧係啦，落雨啦，春天來臨啦。原來我哋亦都係等候迎接一個新嘅開始。我哋唔單止係等候呢一個嘅耶穌受死復活，而且我哋亦都喺我哋自己本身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新嘅開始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今日選擇嘅經文咧係約翰福音第5章。約翰福音第5章，約翰福音第5章講到這事以後，到咗一個節期啦，耶穌就去到耶路撒冷。咁呢張相咧就係嗰個地方啦。嗰個地方叫做乜嘢咧？畢士大。
不是大真係唔係好大，唔係咁嘅意思。不係 bait， 即係伯利恆嗰個伯，都係嗰個字嘅意思係乜嘢呢？就係、門，門嘅意思即係屋企。你有門，你先係有一個屋，係咪啊？所以呢，係乜嘢嘅屋企呢？乜嘢之家呢？咁伯利恆 Bethlehem 咧就係乜嘢啊？上次講過糧食係嘛？麵包糧食之家，所以伯利恆就係畜牧嘅。邊個畜牧啊？看羊嘅邊個啊？大衛啊嘛，大衛咪看羊咯。仲有耕作嘅，邊個耕作啊？路德，路德咪去到伯利恆，咪去執麥穗，咪遇到波亞斯咯，係咪啊？所以呢，伯利恆就係耶路撒冷出邊嗰個糧食之家，即係種米啊、畜牧嘅地方，明唔明？好啦，伯示大，伯示大係咩地方呢？示大呢，原來呢就係恩慈，恩慈，恩慈之家，即係好似我哋嘅仁慈堂啊！仁慈堂而家好似好靚咁喎，但係以前嘅仁慈堂係咪都喺嗰度㗎？都唔，仲有冇其他地方㗎？唔知啦。但係仁慈堂做咩㗎？即係要俾仁慈，即係乜嘢啊？即係話有好多有需要嘅人咯。例如啲咩人啊？哇！呢個仁慈堂，呢個耶路撒冷呢個仁慈堂咧，盲眼㗎啦，盲眼慘唔慘啊？又係盲眼嘅，盲眼真係佢都真係好難做到嘢啦。瘸腿嘅，行唔到嘅，以前嗰啲人如果行唔到又係做唔到嘢喎。而家瘸腿又你就對住個電腦做嘢，但係瘸腿以前又係好艱難嘅喎。嗰啲人係真係咧揾食係好艱難嘅，係咪啊？社交好艱難嘅，治理好艱難嘅，血氣枯乾，我就唔知咩叫血氣枯乾啊。應該就係全身都係，即係應該係可能係癱瘓嘅意思。哇！呢啲人全部堆晒喺嗰度。點解堆晒喺嗰度啊？等乜嘢？等仁慈。等咩仁慈啊？等施捨，係咪啊？有好多人咧，都平時都未必去施捨㗎啦。不過去到聖殿諗下，哇！咁多啲乞兒，咁多啲可憐人，都會做一啲慈惠嘅工作，係咪啊？呢一個嘅大齋期係咪啊？受難節期間咧，我哋有時都會特別咧提醒咧，我哋要做仁慈嘅行為嚇，做一啲嘅幫助別人嘅事。哇！呢度咧好多，即係我哋可以話可能係乞兒都唔定，係咪啊？而且病人好臭嘅喎，係咪啊？佢治理有問題，而且當時嘅衞生又差嗰時候咧。而且係密質質嘅，嗰個池我去過㗎，其實唔係咁大嘅啫，即係嗰個地方應該我覺得冇呢個教堂咁大咯。咁但係咧話咧，可能咧係因為過節啊，過節咧就特別多人，因為佢哋猶太人咧1年3次過節咧，就從周圍都會翻嚟呢個地方嘅。咁嚟到耶路撒冷過節，所以咧係好多人，亦都好多乞兒啦，亦都好多人。有話咧可能會有成3000，我唔應該即係我諗唔係淨係呢度啦，可能就周邊話，即係總之係好多好混亂嘅情況。就喺呢個時候，耶穌就嚟啦。耶穌係主動嘅嚟。就揾咗一個人，呢個人叫咩名冇人知，佢亦都唔認識耶穌。總之就係有一個人，就係等待，
我哋姑且叫佢做等待。呢個人就係一個，佢應該就等待已經成為咗佢嘅身份。因為點解？佢病咗幾耐？佢病咗38年。如果你等待一樣嘢，即係我唔知啊，你日日係咁諗，係咁諗。我諗你諗咗3個月啊，你個人都變咗，有啲變咗啊！如果你諗咗30年、38年，等待、等待、等待，不停嘅等待，可以唔病？佢病咗38年。耶穌睇見嗰陣時候，都知道佢病。於是乎，耶穌就問一個問題。呢個問題好似有冇可能會問咧？嗱，譬如啊，你而家去山頂醫院，你揾一個，你問個姑娘啊，有冇人咧喺呢度瞓咗38年嘅？睇怕都冇啦嚇。有冇有一個喺度病咗3年嘅？山頂會唔會俾你有3年咯？應該都唔得喎，唔知啊。總之你上到去，你問。你話有冇邊個咧病咗3年嘅？然之後你敢唔敢去到嗰個病人面前？你問先生，你想唔想好返？你想死？我諗係俾佢，啱啱俾佢鬧死你啊！係咪啊？有冇可能啊？但係耶穌問，耶穌唔係問佢叫咩名，問佢話你想唔想好返？呢一個嘅問題，原來有時呢係需要問嘅，因為呢嗰個人，我哋話嗰個人係乜嘢話？嗰個人係等待，佢不停嘅等，佢等咗太耐嘅時候呢，有時佢喺度等緊佢要等嘅嘢，而佢忘記咗最終嘅目標。明唔明個意思啊？有時呢，我哋呢將我哋好多嘅期望就化為好多嘅顧慮，所以耶穌問呢個人你要痊癒嗎嗰陣時候咧，呢個人竟然唔識答，呢個人真係唔識答，佢淨係講話我要嘅嘢我得唔到，我有好多期望 ，hopes 啊，第二個字係 H。講埋啦，其實咧係4個字 WHAT， 咁你哋慢慢等啦嚇。好啦 ，hopes 佢期望，但係佢期望嘅係乜嘢？佢話嗱，先生，傳說係咁講，嗱呢個咧經文咧，其實咧我哋如果我哋睇翻我哋聖經咧係括住細字嘅，咁咧係古卷講嘅，即係話咧其實咧都唔立為咧真正嗰個經文，即係話因為咧可能係一個傳說嚟嘅啫。先生，水喐嘅時候冇人幫我落水啊！個個都顧住自己，冇人幫我唔喐得啊！好啦，我啦好辛苦咁要去嘅時候，我正去嘅時候就點啊？有別人俾我先下去咯。意思即係乜嘢？冇人幫我，我自己又唔得。然之後啲人又阻住我，因為啲人爬咗我頭，咁所以我咪唔得咯。簡化係乜嘢？就係我嘅期望。如果啲嘢係咁樣發生，如果啲水喐我落到去，或者如果啲水喐嗰陣時候有人幫到我，如果啲水喐嗰陣時候冇其他人，全部都係佢嘅期望。當佢嘅期望充塞咗佢思想嘅時候，佢睇住乜嘢？佢一生人原來就喺度睇住嗰個水池。佢喺水池旁邊，佢一路嘅將個注目係望住嗰度。所以當耶穌問佢嗰個時候，呢個邊個嚟㗎？嗱，有啲人咧，佢會打聽嗰陣時候，耶穌經過，佢話大衛的子孫啊，可憐我吧，係咪啊？亦都有啲人咧，耶穌遠遠行過嘅時候，佢走嚟求耶穌，如果你肯咧，就我能夠潔淨。但係呢個人乜嘢都冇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有好多期望，佢等咗好耐，
所以佢將佢所有嘅一切嘢就建立晒喺嗰啲期望度。弟兄姊妹，其實你有冇期望？你有冇等待咧？有嘅，每一個人都有一啲等待，或者每一個人生嘅階段，我哋都喺度等。有冇人覺得你而家咧，我真係冇嘢等嘅？唔會嘅，我哋總係有啲嘢希望達到嘅，就係因為咁樣樣，所以每一年嘅過年我哋都好開心，因為我哋好似就係話今年呢樣嘢可以實現，我哋總係喺度等，但係我哋等嘅其實係我哋嘅期望，而未必係嗰個最重要嗰樣嘢。嗱，譬如喺人生階段，我都有一個年期，有一個階段啊，都係好多年前，但係我都好記得嗰個階段。嗰個階段就係乜嘢咧？我好想有婚姻，我好想有男朋友。咁所以喺嗰個期，其實我點解要想有婚姻？我點解想有男朋友咧？其實我係想有快樂啊嘛。但係其實我又已經忘記咗啦，我就將嗰樣嘢成為咗我嘅一個開唔開心嘅標準，我就將嗰個期望已經收窄到喺嗰個範圍啦。如果我今年我呢件事可以發生，咁我就 OK 啦。如果呢件事唔發生，我就希望明年發生，係咪啊？所以當耶穌問佢嘅時候，耶穌問你要痊愈嗎嗰陣時候咧，佢竟然唔識答喎，佢冇話主啊我要痊愈，冇啊，佢淨係喺度將佢一切嘅嘢就化做埋怨，我要嘅嘢得唔到，或者話佢真係要嘅嘢咧，可能又真係要問下，因為點解咧？佢要嘅嘢咧，其實咧係要有行動嘅。至少佢一路佢病咗38年，佢都冇餓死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有一路有人接濟佢嘛。咁如果佢冇病，可能佢嗰啲接濟就會停㗎咯喎。所以耶穌真係要問佢喎，你以前有人接濟，如果你好返，你可能要去做嘢嘅喎，你可能做嘢仲辛苦過你而家攤喺度俾人食、俾人餵喎，係咪啊？所以耶穌問你要痊愈嗎？不過耶穌都冇等啊，因為耶穌係揀呢個人，呢個人唔係求耶穌嘅，呢個人唔認識耶穌嘅，但係耶穌係主動嘅去揾佢。好奇妙，耶穌係主動嘅去揾佢，耶穌亦都係主動嘅揾我哋。其實我哋以為我哋喺度揾緊一啲嘢，我哋喺度等緊一啲嘢，我哋希望一啲嘢。原來耶穌主動嘅嚟揾我哋。一陣我哋會領受聖餐嘅時候，讓我哋再一次深刻嘅就係話：哇！原來我一生人走咗咁多路嘅時候咧，其實係耶穌一路主動嘅揾我，佢邀請我。同佢一同嘅坐席，去享用耶穌呢一個最後嘅晚餐，因為佢要上十字架前，佢記得嘅係我。好啦，行動，耶穌話：其實你唔使等嘅，起來，3樣嘢好簡單，起來，拿你的褥子，走吧，起來。拿你的褥子，走吧。於是乎，嗰個人就痊愈了，就拿起褥子來走了。我想問下，呢一節同頭先嗰節有咩唔同咯？有咩唔同啊？耶穌話咩？起來，拿你啲褥子走吧。跟住咧，
那人立刻就拿起褥子來走了。咁即係咩？那人立刻痊愈，就拿起褥子。誒，冇咗個起來嘅。那人立刻痊愈。咁其實嗰個人起唔起到身呢？起到身。咁究竟係佢聽到耶穌講之後，咁於是乎佢就起身，因為佢其實就立時好咗，然之後起身啦嗬。聖經又冇講得好清楚，應該都係差唔多都係同時發生，但係有點而我好似覺得咧，其實係佢好返，因為點解呢？呢個人係冇信心嘅一個人，佢冇諗過會好嘅其實。因為佢已經等得太耐啦。當我哋等得太耐嘅時候咧，我哋其實已經冇依個信心。有時我哋都係咁不停祈禱，不停祈禱，只係維持一個動作嘅啫。有冇話祈咗禱之後，我哋真係有信心咧？有一次有個故事係咁講，有個人咧喺呢個十字嘅路口就話：你哋要悔改啊！耶穌要翻嚟啦！咁啊，咁咧佢就日日都喺個十字嘅路口嗰度呼籲啲人啊。但係咧，日日都係冇事發生喎。咁有人就笑佢啦：你都唔好再嚟啦，咁麻煩。耶穌都冇翻嚟。佢話唔係啊。可能聽日就有好彩啲咯。佢真係信，只係未發生，所以佢繼續嚟，因為可能聽日就嚟啦嘛。係，但係呢個人咧，佢完全冇信心啊。因為嗱，你記唔記得有時咧，耶穌醫治嗰個人嘅時候話咩啊？你的信救了你。亦都有時咧，耶穌話：你嘅罪赦免了，係咪啊？其實呢個人有冇罪嘅咧？有啊！記唔記得後來耶穌再揾翻佢嗰時候，同佢講話：你唔好再犯罪啊嘛！所以其實呢個人係有罪嘅，呢個人係有罪嘅，呢個人係唔認識耶穌嘅，呢個人係冇祈禱嘅，呢個人係冇期望嘅，呢個人係冇信心嘅。意思真係乜嘢？呢個就係叫做恩典咯。我哋有時喺教會耐咗咧，我哋會覺得，如果我咁，我應該咁，我要咁，我信心多啲，我祈禱多啲，我求主赦免，咁我就可以得到咁樣樣。呢個好似係一個交易。同神一個嘅交易，恩典就係乜嘢？恩典就係你唔配得，你冇啊，你唔應該得到而有嘅，所以呢一個叫做恩慈之家，呢個叫做恩典之門，就係呢個人都唔識得耶穌，呢個人都唔識得祈禱，耶穌主動揾佢。當時有幾多乞兒？當時有幾多病人？無數咁多。但係耶穌醫咗幾多個？醫咗一個唔識得佢嘅人。佢真係唔識㗎，因為以後人哋問佢邊個醫咗你，佢話唔知喎，又揾唔翻喎。佢淨係耶穌已經匿埋咗，佢唔識㗎，一切唔識㗎。咁呢個叫乜嘢？恩典。我哋其實有冇恩典？耶穌有冇嚟到你面前？你係咪真係咁尋求耶穌咧？因為其實耶穌係喺後面一路推你。今日我哋嚟到主嘅桌前嘅時候，原來我哋係耶穌親自嘅去揾翻你，所以應該係好似嗰個摸嗰個血流嘅婦人，佢摸耶穌，佢血就立時止住，即係好似咁樣 instant 嘅，即刻就發生啦，佢就痊愈啦。嚇！我
我等咗咁耐，當恩典要來臨嗰陣時候，就可以來臨啦。原來嗰個重點唔係有冇天使落嚟攪動啲水，個重點唔係有冇人幫我，重點唔係有冇人打我尖，或者我喐得我隻手強啲，可以幫我落到水。重點完全唔係咁啊！重點係乜嘢？耶穌要啊！當耶穌話要發生嘅時候，就可以發生啊！呢一個稱之為真理嘅時刻，真係好似 moment of truth。你嗰一刻，你突然間叮一聲，原來唔係在於我自己諗嘅嘢。當我哋一路喺度等啊，譬如話教會，我哋好想點點點，或者我哋嘅工作好想點點點，或者我哋嘅家庭、我哋嘅配偶或者我哋嘅仔女，總之我哋有好多嘅嘢，我哋係喺度等，然之後好失望，因為我等咗好耐都冇嘢發生。原來呢一切都唔係嗰個最終極。當耶穌話要嘅時候就得㗎啦。當耶穌嚟嘅時候，當恩典來臨嗰陣時候就得㗎啦。咁呢一刻點解唔得啊？咪真係唔係上帝嘅時間咯？我哋可以釋然啲啊，唔使成日咧去擔心。你話我有冇擔心啦？雖然我而家都嫁咗人，唔解決嘅，唔會因為你嫁咗人，你就解決，你就變咗，你會一樣會有好多擔心，可能更加多擔心添，係咪啊？唔會㗎，真有時我都會㗎，我都成日不停個腦，不停喺度擔心，不停喺度諗。哇，好多嘢嘅時候咧，係一個好大嘅擔子咧，一路拉你落去。原來我哋唔需要將我哋嘅眼光注喺嗰啲嘢。好似呢一個嘅癱子，佢一路喺度等有人幫佢，一路喺度等天使。原來係唔需要嘅。當耶穌話得就得㗎啦。同埋最終嘅係耶穌話點，耶穌話點就點，就可以真正嘅釋然同埋快樂。後來嗰個人遇到耶穌。唔係，其實唔係耶穌揾翻佢。耶穌同佢講啊，佢話你而家已經好翻啦，但係唔好再犯罪，恐怕你遭遇嘅係更加嘅厲害。佢遭遇嘅係乜嘢？佢遭遇嘅係病咗38年。你有冇病38年？你有冇唔喐得38年？冇啊，係咪啊？我哋以為有啲嘢係最終極嘅痛苦。冇嘢慘得過我而家最慘嗰樣嘢㗎啦！耶穌話唔係喎，嗱，你而家行得啦，你唔好以為乜事都冇啊！你錯了，其實有一樣嘢你唔知嘅，所以耶穌揾翻佢，耶穌揾翻佢，同佢講有一樣嘢係更加重要嘅。如果唔係，你會再慘啲，你會再慘過病38年。有啲咩嘢可以再慘呢？耶穌話唔好再犯罪。哇！我哋一聽到話犯罪，哇！即刻就諗咩啊？呢啲嘢唔做得，嗰啲嘢唔做得。正呢段經文就係咁講啦。嗰啲捉拿耶穌嗰啲人，最後要殺耶穌嘅人，就係話唔得咯。你唔乜嘢啊？你唔可以攞嗰個肉咯，因為今日係安息日咯。你唔可以醫人咯，因為今日係安息日咯。佢哋呢啲嘅宗教條文。我哋未必有咁多宗教條文，但係我哋都有好多宗教規範，就係呢啲做得，呢啲唔做得，呢啲做得，呢啲唔做得。耶穌喺度唔係講緊呢樣嘢。耶穌話：今日安息日，你攞起你嘅褥子啦。今日安息日，我可以醫病，
我父作事，直到如今，我也作事。人只是安息日的主，係咪啊？所以耶穌唔係呢啲規條話呢啲嘢做得，呢啲嘢唔做得，但係耶穌仍然都係講唔好再犯罪。犯罪最基本嘅係乜嘢？就係我哋同上帝嗰個位置，我哋係咪喺上帝之上？因為我哋喺上帝之下，我哋有冇離開上帝？呢個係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多過我有做呢樣嘢或者冇做呢樣嘢。耶穌話：你原來嗰個真理、嗰個真實、最真正嘅唔係你肉體上有幾痛苦，或者你揾食好艱難，你38年都做唔到嘢。耶穌話：最慘嘅係你靈性同上帝嗰個關係，所以呢一個我哋每一個人都係需要聽嘅，無論我哋有冇呢個30年嘅病、38年嘅病，而係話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原來就影響我最大。當我同上帝嘅關係唔好嗰陣時候，當我喺上帝面前係唔妥嘅時候，稱之為犯罪。我偏離咗上帝嘅心意嘅時候，我就會最痛苦啦。而呢個痛苦可能係大過我38年嘅病。所以呢一段嘅期間，我哋可以多啲嘅去思想喺呢個復活節之前，來臨之前，我都幾中意復活節。有一種好似捨己，或者再一次又係與基督同死，然之後去經歷嗰個復活嘅大能，未必係好徹底嘅，所以我哋每一年都需要經歷呢一個復活節。但係總是我今年可唔可以有一個新嘅領會？我今年可唔可以有一個新嘅一個小小嘅步伐？未必係完全嘅。例如呢個人，佢行出一個步伐就係佢由瞓變咗起到身，但係結果係點？佢會唔會再繼續又病翻呢？其實我哋唔知嘅喎。人生可能都係不停嘅循環。總之，佢喺呢一刻，佢就係行出咗一步，佢就係起到身。哇！真係已經係好大件事啦。不過最緊要係繼續 keep 住起到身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喺度諗，究竟我真正嘅需要係乜嘢咧？我真正其實喺度等緊乜嘢咧？我會唔會俾我一啲嘅期望，我一啲嘅 hopes， 我以為我需要嗰啲嘢？其實嗰啲嘢唔係我真正喺度等緊嗰啲嘢咧。究竟有冇一啲嘢我應該做嘅？有冇一啲嘢我要喜樂？有冇一啲嘢我要執起呢個褥子？咩叫執起呢個褥子咧？執起褥子即係話咧，你以後唔再需要佢。佢可能咧霸咗個位嘅。佢可能咧，因為如果佢日日都嚟呢度等人施捨嘅話咧，佢可能日日都瞓呢個位嘅，所以佢可能佢個褥子喺度嘅。總之唔知，總之耶穌話你唔再需要呢個褥子，你需要嘅可能係買對鞋，你唔再需要呢個褥子，然之後走啦，你唔好再翻嚟呢度等人施捨。所以我哋都可以諗一諗，究竟我有咩嘢未必可以一時，我哋諗到一啲好宏偉嘅即係藍圖，但係總是有一啲嘢係改變咗少少。我唔再將我嘅眼光注意喺一啲我成日嘅框框裏邊，或者我開始喜樂讚美，或者我夠膽去應承多一件事，去承擔多一個侍奉，唔需要好大嘅一個好偉大嘅策略，但係係咪可以有一樣少少嘅嘢我可以做呢？當你一咁樣做，正如好似嗰個毯子，佢一起身嘅時候，
哇！全部嘢就係一個新嘅境界。今天耶穌有咩説話對我講呢？讓我將呢一句嘅説話緊記喺我心中。佢會唔會問我：你要痊癒嗎？抑或佢喺度問我喜樂，或者佢喺度同我講拿起你嘅鉸子，或者佢話不要再犯罪。耶穌今日同你講咗啲咩咧？今日喺呢一個嘅恩典之家，喺呢個人前之家，喺耶穌呢一個聖餐桌前，讓我哋就再一次好似面對面見翻耶穌。耶穌問你：你要痊癒嗎？起嚟啦，走啦，唔好再停留喺呢一個嘅地方啦。當我哋願意咁樣做嘅時候，我相信又係一個新嘅開始。春天復活節提醒我哋新嘅開始，我一齊祈禱。主耶穌基督，願你當日向呢一個癱子所講嘅説話，再一次嘅又係讓我哋重新聽到你一樣咁樣同我哋講，讓我哋經歷你嘅恩典來臨嘅時候，我哋就痊癒，我哋就起來。主要讓我哋踏出一步，縱使我哋係冇乜信心，或者縱使我哋已經開始絕望，但係當你嚟到我哋面前嘅時候，一切都係不一樣，因為你嘅時間到咗啦，你嘅恩典到咗啦。我哋感謝讚美你，奉基督聖名祈禱。